呢個佛，我覺得幾好㗎，因為首先佢冰透啦，而且佢就都算啦，偏向一啲舊宮 design 嘅佛嘅，後邊呢，背後一刀切嘅嚇。即係一刀切，即係證明佢都唔需要調水啊，佢個總水都已經夠好。我哋睇個尺寸呢，長度係32啦，闊度呢就30.8，厚度呢就一個5.7嘅。咁喺呢個舊宮嘅笑容滿面嘅一個佛公呢，其實都係非常適合女性佩戴嘅。咁啊，佛呢就係福啦，咁同埋呢係代表住我哋要做人呢，好似佛咁樣一樣包容啦。佢嘅我哋要學習呢係佢嘅胸襟啊咁樣嘅。我哋睇呢個呢編號係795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4800蚊嘅。4800蚊。好啦。